咁我想問下 Miss Kitty，即係你啱啱即係講過咁多樣嘢啦，咁即係又要 interview 啊，直資師樓啊要 interview，你覺得有邊啲嘅位置係好多家長喺幫小朋友準備嘅時候係好容易忽略，令到佢哋即係簡單啲嚟講中咗伏啦，即係但係佢哋中伏係考完試之後先知道自己原來中咗伏，有啲咩 tips 可以俾一俾我哋嘅家長，令到佢即係而家開始去即係幫小朋友去準備，就唔好踩呢啲其實咧，中伏位。你問我咧，我普遍嗯見到最唔抵嘅中伏係咩咧？佢就係覺得自己個小朋友其實係乖嘅，學術真係唔錯嘅，嗯咁佢就會覺得 OK 啦。咁啲校長，你成日去聽 talk，啲校長咁講噶嘛，得噶啦，唔使特別去上咩堂噶啦，俾小朋友自然去表達。咁於是乎，佢就會覺得啊，我小朋友都幾好啊，又乖，佢又唔會坐到周身喐，又學術唔錯，又有禮貌，應該冇問題噶啦。咁嗯於是乎，佢哋去就發覺。點解 first round 就已經冇咗？呢啲係真係呢一類小朋友係最唔抵嘅，係啦。咁因為其實你喺 first round 咧，我成日都講，你當幾千人去考，OK。其實我成日講個 game，我同啲小朋友都咁分享嘅，兩 part one，你當10個有揀3個出嚟嘅啫，喺 second round 差唔多啦，條數係咪？咁即係話10個我要交叉7個，有陣時咧我都會叫啲小朋友不如今日你做老師。OK，你會交叉咩人啊？嗱，簡單嚟講，真係坐得唔好啊，周身喐嗰啲咧，就真係即係大家都明啦。望落去個老師，因為佢有選擇啊嘛。如果嗯嗱，我成日都講，如果競爭唔係咁大嘅，嗰個小朋友可能比較多喐動，但係可能佢真係得3個人裏邊揀嘅啫喎。咁個老師都會瞪大晒隻眼望清楚，究竟邊個醒啲先啦，係咪？但係而家實在坐得靚又乖又肯答問題嘅好多啊嘛，俾佢揀。咁於是乎嗰啲坐得唔好啊、周身喐啊、唔專心嘅，就一定會都係多數俾佢 fail 嘅。咁至於你話另外一個 fail 嘅原因，頭先好乖嗰個小朋友咧，就係好多有時呢類小朋友有啲性格就係因為佢乖，佢好穩陣，於是乎見到啲聽到啲問題咧，你問佢10+12啊，佢可能答你22好快嘅。但係你問佢我點解中意翻學？你平時中意同爸爸媽媽去邊？點解？佢就會拗晒頭，我嗯即係答咩咧？咁我應該點答咧？佢就會思前想後，可能佢個心想答好啲，但係佢又唔知道係應該咩嘅一回事。咁於是乎就會出現咗答慢咗啊，答得少啊，咁你一樣係個致命傷咯，出現咗。嗯係啦。咁所以呢一個都係我覺得最唔抵嘅。反之，你話個小朋友個本身都係多喐動啊、怕醜啊，嗰啲媽咪好早其實會有 aware 嘅，佢哋唔會除非佢唔諗住考咯，佢諗住嗯考佢自然會一早出嚟嘅。咁呢個係其一啦，即係啲本身以為覺得自己小朋友已經幾勁噶啦，咁但係殊不知，我簡單嚟講，我就係話佢唔識個遊戲規則咯，你輸嗯俾個遊戲規則咯。吓，我舉一個例，成日都4個小朋友 IQ 個個都130嘅，4個都咁叻嘅，去玩飛行棋，咁邊個贏啊？識嗰個點樣捉嗰個咪贏咯，唔係佢唔夠聰明，係佢唔識玩，係啦。咁嗯另外一類就係我哋會見到嘅就係比較平時可能喺可能佢當佢冇上堂咁講啦。咁佢都係覺得啊，小朋友學術都 OK 喎，其他唔錯喎，但係原來佢有好多 soft skill 咧，尤其是可能 even 係一啲常識嘅知識啊。咁因為而家有好多家長咧係唔想咁早小朋友掂到任何電子嘢嘅，係啦。我諗在座嗯家長都可能聽完咧，有啲會講話係啊，我哋唔睇電視，OK，即係唔睇電視都唔緊要，唔睇 YouTube，唔睇任何 educational 嘅 video 或者 TV，跟住睇嘅書可能就窄咗喺一啲 storybook，咁佢何來會有一啲知識性嘅嘢咧？即係譬如話啊，原來食物分我學校學嘅咯咁，但係啲幼稚園教唔到咁多噶嘛，佢何來知道春夏秋冬咧？何來知道動物原來有唔同種類咧？又何來會知道啊最大嘅動物係啲乜嘢啊？或者甚至乎最快嘅交通工具係咩？其實佢冇接觸過啊。所以佢咪唔識咯。咁呢一個都係其中一樣，我哋成日見到啲小朋友嚟到咧，發現佢比較喺有啲位會差咗啲嘅地方咯。咁就要慢慢去 build up 翻咯。咁同埋就係、其實家長有好多機會日常係 train 一個小朋友嘅，但係就有得一個小朋友啦。咁可能啲日常處理問題嘅嘢咧，
其實個小朋友唔使處理嘅。即係舉個例，打開雪櫃冇果汁，轉個頭，工人姐姐買咗翻嚟㗎啦。OK，咁甚至乎啦，誇張少少咁講啦，有陣時屋企有啲老人家湊，可能好錫啲孫嗰啲咧，我成日講笑，佢望住個包有包食㗎啦，佢唔使講嘢嘅，望住杯嘢佢有嘢飲㗎啦，已經，即係其實係可能少咗一啲佢有機會去做表達溝通嘅訓練機會咯，就即嗯。係就會出現咗呢啲情況咯。咁簡單啲嚟講咧，即係 Miss Kitty 老師啱啱我哋提到有啲唔專注啊，或者怕醜啊，唔夠膽答問題，呢啲係咪你常見嘅一啲失分位啊？即係面試嘅時候。其實係嘅，失分位裏邊咧，其實出邊我諗坊間都大家好容易去揾到一啲所謂容易出現嘅失分位啦。其實怕醜啦、臨場驚啦，甚至乎喊啦，喊就一定都唔使考噶啦，去到嗯同埋可能唔叫人啦、唔正面望人啦，呢啲其實都幾蝕底嘅地方咯，係啦。嗯，咁我想問下喺你背後即係接觸過咁多小朋友，我相信 Miss Kitty 你教過咁多嘅小朋友，即係對比於家長嚟講，即係你一定係接觸得比較多嘅。你覺得點解小朋友會做啱啱你提過嘅行為？即係喺家長嚟講，佢可能好唔明白啊，點解個小朋友會無啦啦喊？點解個小朋友唔會舉手答問題？係咪真係怕醜？怕醜係咪天生嘅咧？即係喺你嘅角度，點解小朋友會有呢啲情緒啊，或者表現出咗嚟咧？其實咧呢個問題咧，真係可以好複雜嘅。OK，簡單嚟講啦，我哋調翻轉頭咁講啊，即係通常你啲人怕醜啊，佢都好容易驚啊，答嘢唔敢答啊。In general，即係通常啲家長就話：哎呀，佢冇信心㗎個人咁。好啦，調翻轉頭睇件事，當一個小朋友見到有人會打招呼，見到人嘅眼睛會望人，講嘢係大聲嘅，即係譬如 uncle 你好，唔係 uncle 你好咁樣嗰啲咧，即係有聲嘅。咁同埋有啲咩咧，佢會試下做錯咗，佢都哦好啊，咁佢又試下又唔怕嘅。嗱呢啲咧，家長好容易演繹就叫佢做有信心啦。OK，咁其實個背後嗱，先講翻，唔好話去到驚啊喊，因為驚同喊咧有個別有啲情況咧係個小朋友可能自細黐爹哋媽咪，即係黐得緊要，有啲就可能媽咪湊，即係我哋叫做有少少家長分離症啊。即係佢真係唔分離，得分離佢就唔知點解好恐慌、好驚咁啊！即係呢啲都係有，即係真真正正佢心理上係唔係佢特登話嚟到扭計，而係佢真係好驚咯。咁個別係有呢啲情況嘅，咁有啲咧係扭計嘅，我哋簡稱係蝦媽咪、蝦爹哋。好多嗯媽咪爹哋講過噶啦，工人姐姐湊嚟冇事噶。係我哋湊嚟就唔知咩係要喊下先嘅咁你知咩事啦？咁嗰啲就係明係蝦爹哋媽咪咯。咁嗰啲你就擺到明背後你話點樣做咧？其實嗱分開嚟講啦，如果佢真係本身係蝦爹哋媽咪、嗲爹哋媽咪嘅，咁我哋成日講緊呢一類小朋友，其實你要 establish 翻一個價值觀。價值觀有好多樣嘢嘅，呢個譬如話講緊頭先呢一 part 啦，會係如果佢知道嗲媽咪喺咁多人面前搞到自己喊，係一樣好醜嘅行為，佢就唔會做噶啦。即係我有時舉個 extreme 啲嘅例子，我有時同啲小朋友講，我話送條尿片俾你，吔住條尿片出街好唔好啊？唔好。咁你揸住個奶樽飲奶奶好唔好啊？唔好。點解唔好？嗯醜噶嘛。咁點解佢會咁同你講咧？即係就係因為呢樣嘢，佢哋已經喺一兩歲好 well established 咗。呢個係醜怪嘅 BB 先做嘅，咁但係會嗲媽咪喊呢一樣嘢，咁有陣時啲爹哋媽咪真係好錫咁啊！我哋而家即係其實個個都好錫嘅，但嗯係都要開始去到一個位，佢要由比較 BB 嘅階段跳出嚟噶啦嘛。咁係有時有少少要忍心少少嘅，大個咯喎，仲喊唔好咯喎，俾人笑嘅喎。當佢自己唔想俾人笑，咁佢咪唔會做咯。OK，但係亦都有陣時咧，我哋為咗安撫個小朋友咧，我哋有陣時都會試過咧，就係叫嗱小朋友你要攬媽咪、嗲媽咪、爹哋出門口前，明明要攬一下嘅，攬夠10下，攬夠就係出到去就唔好攬啦。咁 work 㗎，好 work 嘅呢件事。咁同埋就係當佢嗱，我成日都話，當佢做
你就有得稱讚，有得稱讚就有得 reconfirm 嗰個 behaviour，即係話當佢知道係啦，去到唔好喊咯，今次可能佢望阿媽咪，俾一個好嗲嘅眼神望完入房，今次唔喊喎，咁老師會讚噶嘛。跟住咦，小朋友咁叻啊，今日唔喊咯，叻咗喎，咁係咪好開心咯？跟住原來係咁係叻噶，原來咁係大個女噶，呢啲咪個價值觀問題咯。咁同時地，你話個小朋友好有信心，咩都試，咩都做，唔怕錯，其實都係價值觀問題嚟噶。因為有啲小朋友唔做嘅其中嘅原因就係覺得唔識做好醜怪，唔識做會俾人笑，唔識做我咪好冇面，即係嗰啲啊唔輸得嗰啲咧。其實有啲家長都有講過嘅，自己屋企玩捉棋輸咗會喊噶嘛，咁嗰啲咧，係啊，咁即係嗰啲都要開始會訓練翻佢哋。要知道就係小朋友，我成日都話小朋友咁細，梗係咩都唔識噶啦。咁然後咁你唔識咪學到識，係咪？但係我唔怕，我好勇敢，我去學。咁呢一個小朋友係咪好犀利咧？咁呢個小朋友就係啲人最中意嘅小朋友。如果當佢有一個好強嘅概念就係我乜都肯試，你哋笑我嗰個係笑我嗰個唔啱，唔係我唔啱，咁佢唔肯做咯。其實好簡單嘅啫嘛。咁係亦都有好多家長，譬如話成日都聽到佢講噶啦。哎呀，我成日叫佢落去咧，同我管理員叔叔打招呼講早晨，成日都唔嗌嘅。一見到咧，可能個 lift 一出門口啊，佢已經拍定佢阿仔早晨啊，同嘅。咁個小朋友可能會覺得，哎呀好煩啊，咁樣唔想做係咪？但係如果佢自己感受到佢叫完個叔叔啊，你真係乖喎，跟住個個都去讚佢，咦你好有禮貌喎，佢自己會覺得成功感啊！我係一個好有禮貌嘅小朋友，我嗌人早晨人哋讚我嘅喎，咁佢咪做咯。其實你唔使推佢都做嘅，已經係。或者有啲小朋友都會見到佢哋好細個有陣時都幫人啊，幫完人誒唔該哥哥啦，唔該晒你啊，咁老師就讚下佢，哎呀你真係好啊，佢以後乜人都幫㗎，你唔使講，佢第一時間就幫手幫你派紙啊，幫手幫你傳嘢啊，即係呢個就係個價值觀問題咯，係啦。所以好多時我哋講緊呢一個都係。第一，即係話你 establish 翻一個價值觀俾佢，小朋友就係由唔識學到識，小朋友肯學就係最值得人欣賞。小朋友叫人係你好有禮貌嘅小朋友，唔係爹哋媽咪嘅好叻，係你好叻。咁同時地，喺平時日常個 grow up 度，要多啲俾佢獨立啲，跳出一個 BB 嘅框框，即係變咗嗱撇除啊，除咗佢你真係某啲原因，佢真係去到邊會有啲。驚慌情緒呢啲咧就好 exception 嘅，係啦。咁佢慢慢咪，你有啲嘢俾佢自主啲咯。我成日都叫啲家長，你行過個中心，叫個小朋友入去，你入去問佢攞張英文單張啦。咁個小朋友可能吓咁入啦咁，但係你亦都要話俾佢聽，就係爹哋媽咪帶得你去嘅地方就係安全嘅。跟住佢做咗一次，哇！你好犀利喎！我成日都話咧，最好係啲咩咧？有朋友喺度啊，不如有啲 auntie uncle 咧，一齊讚佢。佢直頭咧會飄飄然到第一，媽咪呢度有得攞啊，我咪入去啊咁樣，佢就入去。做個 drama 俾佢睇係嘛？即係佢一做完之後就一齊同啲親朋戚友做個 drama 俾佢睇。點都要揾方法推動咗嗰一下先，因為你我話你唔推冇得賺噶嘛，咁你推得喐咗嗰下咧，咁你就可以俾咁佢自己咪會越感覺良好咯。明白。好，咁我哋啱啱講完呢背後嘅嘢啦，希望咁多位家長咧，即係都知道，如果小朋友有呢啲情緒，怕醜啊，唔夠膽表達啊，怕人，其實佢背後嘅心理狀況係點咧？咁希望咁多位家長，即係聽完 Miss Kitty 咁講咧，都可以喺日常生活咧，幫小朋友開始準備下。